大家好啊！嚟到我呢個第二集仇富仇快樂仇咩啊？仇開心。其實我仲要講個係仇恨。咁啊，琴日講咗仇恨值啦。咁我哋做人咧就太多仇恨值啦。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喺呢個頻道裏邊揾到啲開心嘢，或者聽到我講嘢開心啲嘅咧？係可以嘅。咁啊，我決定咧就喺呢個錄音裏邊咧就會講一啲開心嘢啦，或者見到上網見到啲戇鳩嘢啦、好笑嘢啦，就分享出嚟。然之後咧就即係又喺個短片裏邊可能見唔到我樣啦，但係我都會叫我同事咧就會整啲我見到嘅相片啊、圖片啊，或者影片出嚟咧，咁啊剪落去，咁啊。可能到時就即係唔同效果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而家就去緊邊咧？就去緊醫院。咁啊，點解去醫院咧就唔講啦。去醫院係一個唔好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成日都話即係醫院係地方愁雲慘霧啊咁。咁啊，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咩啊？即係以前古代啲人係會興生不入官門，死不入地獄。以前咧我就笑我同學嘅，即係點講咧？有一次咧就學校嗰啲旅行啊。咁佢哋就即係嗰啲參觀啊，以前話咩可口可樂廠啊、糖廠啊嗰啲噶嘛。跟住咧就有個咧就係參觀警署。咁我啊細個啦，跟住叫埋個 friend 嘅老友一齊去啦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：生不入官門，死不入地獄。哈哈哈！我係唔會有去啲咁嘅地方嘅。咁啊，結果咧即係咁講啦，即係我話細個都曳嘅，咁啊都好細個都入過差館啊啲咁嘅地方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咧啲地方冇乜特別嘅。不過師傅都有講啦，呢啲有個磁場喺度啊。咁嗰個地方就屬於有嗰個地方嘅磁場。咁即係如果你話差館係一個正氣啲嘅地方，我都相信係嘅。咁但係差館會唔會鬧鬼咧？係都會嘅。點解差館要鬧鬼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因為嗰個鬼係喺你嘅心裏邊，即係話你嘅鬼係你嘅恐懼裏邊做出嚟嘅，而恐懼亦都係你嘅情緒一種啦，或者你會喺內心裏邊走出嚟嘅東西咯。咁所以咧就今日即係第二集啦，都想教下大家乜嘢叫恐懼。咁啊，好多人都知啦，即係我哋淨係得呢個世界咧，呢個世界其實得兩種元素組成嘅，由兩種最簡單元素組成。第一種元素咧就係愛，第二種就係恐懼。咁啊，愛係乜嘢啦？係人都知有愛啦。咁但係點解愛同埋恐懼又唔係咁對立嘅咧？就因為愛裏邊都會有恐懼。咁如果你大概理解個道教嗰個咩啊？白色、紅色、黑色點咁樣啦。咁啊，大概嘅意思就係，即係其實愛係呢個世界嘅主宰咯。咁啊，但係就恐懼咧，亦都係俾你發現到咩叫愛。咁但係喺恐裏邊，你會顯得出愛，愛裏邊亦都會顯得出恐懼。咁但係我哋做人咧，就其實最緊要就係冇咁多恐懼咯。因為有恐懼就會耽誤咗你嘅想法同埋進展。咁呢樣嘢係好緊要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理解呢一點啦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到講到恐懼啦。咁啊，人啊，好多人時都會驚，即係恐懼一樣嘢啦。恐懼讀書唔好啊，恐懼做得唔好啊，恐懼前邊啊，恐懼後邊啊。即係我聽到大部分嗰啲人就揸車就話，哎呀好驚啊揸車啊，真係好驚啊揸車啊，我都未跳上架車就好驚啊揸車。咁啊，我自己咧都理解嘅。我覺得即係好細個，啱啱第一次攞車牌。咁啊，攞車牌嗰陣咧，就即係以為自己好醒啊嘛。你攞車牌嗰陣咧，就即係學車嗰陣就攞架好細嘅車去學。你揸出街覺得，點解師傅叫開咁慢㗎？30-40都唔係好快啫。OK，咁但係咧，當我第一次攞車牌之後，跟住我又叫我 friend 即係車我去，即係叫做俾個車我揸啦。佢個車咩車咧？係嗰啲接仔啊，即係嗰啲吉普車。咁啊，仲要棍波嘅。哇！喺個塞車，即係嗰架車好高身啦，跟住就又好揸唔慣啦，跟住就喺個
落班嘅高峰期啦，跟住就好塞車嘅喺迴旋處裏邊啦，跟住就揸住個棍波係咁死火。咁嗰時真係我明白咩叫恐懼啊！即係你好驚啦，又驚死火啊，又阻到人啊，又驚撞到人架車啊，啱啱先至咁樣啊，咁啊，當時我就真係有恐懼嘅感覺。咁但係揸車嘅嘢啊，講真，即係熟能生巧嘅啫。即係我而家都揸緊車嘅，其實咁啊，即係揸車錄音冇問題啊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啊，即係最緊要啱聽嘅人啱聽嘅啫。你就咪當大家聽下電台傾下偈咁樣咯。咁啊，我都會叫我啲同事咧，就或者阿妹妹咧，就會睇下有冇人聽啦。如果有人聽咧，有人留言啦。咁啊，想一齊同我分享我哋講嘅嘢出嚟啦，或者想同我一齊錄音啦、講節目啦，我都 OK 嘅。咁呢個係我好想做嘅嘢，我想 broadcast 到呢個世界多啲人聽到我講嘢。咁係講大概關於愛與和平嘅事啦。咁我哋真係要宣揚呢個 message 呢個信息出去，因為信息係我哋每日都要接收嘅嘢，而且係一定要接收得更加啱、正確、良好嘅信息。咁會影響到我哋好多嘢嘅，即係包括你身邊係耶穌，你全世界你嘅人生都係耶穌。你喺身邊隔離嗰啲係魔鬼，咁你全世界身邊人隔離都係魔鬼。咁但係呢個世界冇魔鬼嘅嚇。我哋容後再討論呢個問題。咁但係希望大家先理解，如果你哋每日都聽到我講嘅嘢都係耶穌，我講耶穌每日都係開心嘅，正能量嘅，咁我相信你哋每日都會覺得好開心、好快活嘅。好啦，呢一集就咁多先，咁快啲收聽閱讀，等我真係有呢個心機繼續可以講落去，更多啲人聽到我哋講嘅嘢。多謝你。